同你講，我而家係我真係而家我唔知點算啊！我真係好難。喂，喂，小燕姐姐你好啊！我真係唔知點講啊！我真係好難過啊！我而家仲坐緊月，我而家仲喺月子中心。我情緒好唔穩定。我朋友前幾日同你連過咪㗎，佢同你講過我啲情況㗎。你仲有冇印象啊？咩事？我哥呢，同佢係戰友嚟㗎。我哥同佢感情好好㗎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即係我哥前幾年呢，得咗肺癌走咗。咁我個朋友呢，咁就當我係親妹咁樣。我知道我而家連累咗佢，因為我經常呢俾我老公家暴㗎，就連我有咗佢都打我，所以我冇辦法。我問佢，即係我揾佢幫我，但係就係因為佢同佢老婆而家嘈緊離婚咯，咁我就過意唔去。我見到呢嗰段錄屏，我真係好多謝你哋可以了解我個難處㗎。咁佢老婆一直都唔了解，咁我打電話同佢解釋，咁佢又一直好激動，佢係咁鬧我，所以我今日呢，想親自約佢上嚟你直播間傾下。小燕姐姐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練練佢啊？你係平時都係咁樣講嘢嘅係咪啊？係啊。你平時都咁樣講嘢嘅？係啊。佢老婆係宮外孕嗰個係咪？係。所以佢而家好激動，我有打電話同佢解釋，但係佢唔聽喎。你等等，你而家係約咗佢，入邊有個匿名連麥嘅，係佢嚟嘅，係咪？我睇睇。係啊，我叫佢連上嚟同佢三個人講清楚㗎。喂，小燕姐姐你好。係你好。係。得啦，你俾我講先，小燕姐姐。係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好喺度同我扮晒嘢，你口口聲聲話對我唔住，但係你每做任何一件事咧，都係喺度拆散我嘅家庭。你叫我連上嚟喺度想講乜嘢啊？你想傾乜嘢啊？傾乜嘢啊？我真係唔係專登㗎，我老公打我，我真係冇辦法先揾彪哥幫手㗎。我從來都冇諗過破壞你哋家庭㗎，我冇諗過㗎，我冇諗過傷害你㗎。你冇諗過？咁我問你啊，你生仔你做咩要揾我老公去陪診？你老公唔喺度咩？你家姐又喺度，你做咩叫人哋個老公去啊？咁你算係咩意思啊？我對唔住你，我知。咁當時我肚好痛唔舒服，咁我呢邊親人又唔多，我爸我媽又唔喺呢邊，我哥又唔喺度啦。咁我將阿彪哥當成我親大佬，我有錯咩？我冇錯㗎喎，所以我知我可能傷害到你，對唔住啊，勤姐，真係對唔住啊，所以你咪第一時間就通知我老公咯，叫我老公過去啊，將所有嘅費用交咗之後，你先通知你家姐係咪？你係將佢係當親弟佬咁樣。如果唔係啊，你都唔會話從你開始有 BB 到而家啊，你都每個月心安理得咁樣問佢攞3000蚊生活費啊。我同你講，我有查到佢嘅轉賬記錄㗎。我同我嘅小朋友節衣縮食，每個月慳死慳埋，你就心安理得咁樣攞我老公嘅錢去使，你講得過去咩？仲有啊，你等等先啊，你等等先，我想問你啊，姐姐，你佢啱先佢話有家姐，唔係有家姐嘅，咁你有親家姐嘅，點解你唔問你家姐攞錢嘅？咁我家姐佢都有佢個難處㗎，咁佢有佢個家庭，我唔係話係都要問你老公。咁點解你家姐有個難處？咁阿彪冇佢阿彪嘅難處嘅咩？嗰日佢連咗上嚟嚇。咁我唔知佢點解會兩個會嘈交㗎。咁你講下下邊嗰個姐姐，你講下咩問題啊？嗱，咁你講埋佢先啦。你話你自己住緊月子中心，一個月3萬幾蚊，都係我老公出嘅。你都有老公㗎喎，你都有老母㗎喎，你仲有一個家姐係嫁呢度㗎喎，你做咩你要問我老公啊？問得咁心安理得啊吓？咁你講啊！我唔係心安理得㗎，你同佢嘈成咁樣，我點會心安理得呢？我個心都好難過。